咁好啦，用嘅顏色都係之前我哋用開嗰個啦，有一盒係唔同顏色，有50色嘅呢一個嘅顏色啦。咁啊又係啦，如果你係可以嘅話咧，就做個色板，咁揀顏色咧就容易啲啦。咁佢裡面咧就會有支水筆嘅。咁我哋咧大嘅面積咧就可以用呢支水筆嚇。如果咧係細啲嘅面積咧，佢裡面咧就有啲細啲嘅筆嘅。咁你就可以畫細節嘅嘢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用呢啲細支啲嘅筆咁樣咯。一陣咧，可能我哋畫啲紋嘅時候咧，我都會用。咁我就而家攞咗一支出嚟先，咁啊睇下先。咁我就攞咗1號先嚇，用1號。咁呢支筆咧，你可以咧就係入水用嘅嚇，你可以扭開去入水用嚇。咁呢度中間咧就係可以裝水嘅嚇。咁呢度有少少水。咁但係今日咧我就預備咗個水兜，咁就係當普通筆咁樣用都得嘅。咁而家咧就開始，咁茶水啦。首先茶水嘅部分咧，我哋咧個邊咧就要留少少位置嘅，大概咧就係留幾 mm 啦，3-4mm 到啦嚇。咁就唔搽嘅，咁啊變咗咧你就可以咧一陣咧就化啲顏色落去啦。咁我哋搽清水。咁如果你睇唔到嘅話咧，我加少少黃色落去嚇。咁你就睇到我搽水嘅地方啦嚇。你可以搽清水，亦都可以搽啲有顏色嘅水嚇。只不過咧就話我方便大家睇到我搽水嘅地方咧，咁我咧就搽咗嗱。你見到咧佢有啲反光咧，咁你就大家就見到啦。我咧搽水咧就唔係搽到佢個邊嘅。咁然後咧我可以用橙色啦。咁橙色我就要睇呢個圖啦。咁我會揀咧就係揀呢一隻嚇。咁拍埋去，咁就係呢一隻啦嚇。咁我就揀呢一隻橙色咧，就游喺個邊度。就啱啱掂到啲水，你見唔見啊？佢咪化入去咯。咁啲水咧仲係濕嘅喎，咁佢先至咧個顏色咧係會化到落去喎。你畫嘅時候咧可以轉張圖畫紙，轉張水彩畫紙嘅，但係咧我就唔轉啦，因為我一轉咧就同學就喺個鏡頭度睇咧就會有少少混亂啊，即係唔知我畫緊邊度啊。咁然後咧咁佢掂到水嘅地方咧，佢就會化入去咯。咁如果有啲地方咧，佢未揩到個水咧，你就要幫一幫佢啦，劃過少少，咁就等佢咧可以咧係掂到個水，佢就自然會化落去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就再攞一個深色少少嘅顏色嚇，就然後咧就係純粹咧喺個邊嗰度好幼咁樣畫落去，咁佢就變咗有一個深色嘅邊出嚟啦。油即係佢會咧跟住啲水咧就係會化落去嘅。咁你可以咧就係話用頭先咧我哋攞出嚟1號呢支筆啦，咁我攞開嗰個蓋啦。咁好簡單，你就只係需要咧幫佢帶翻啲顏色去中間，一條一條咁樣喺入邊，即係喺呢度掃翻啲顏色落去，咁佢就會有一條條嘅紋出現㗎啦。你如果用越幼嘅筆，佢嘅紋咪越幼咯。如果你越粗嘅筆，佢嘅紋咪越粗咯。咁你要去濕嘅時候咧，拖入去先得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拖咗入去咧，佢會化開。咁化開嘅時候啦，佢就會自然好多噶啦。加多深色少少啦嚇。咁呢個咧就係呢個顏色啦嚇。咁啊再點咯。總之，如果佢仲係濕嘅咧，佢就會化入去噶啦。咁化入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咧，佢係一個好順滑嘅。咁咧就係畫落去啦。咁你可以咧有深淺嘅效果嘅。咁咧你就可以咧化開佢，咁佢就會有一個咧同一隻色嘅深淺效果啦。咁下面咧，我想做少少藍色。咁藍色我做邊一隻色好咧？咁我就睇下啦。我覺得呢一隻都幾好喎。咁呢一隻咧就係呢一隻嚟嘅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下面咧就係用藍色。咁畫嘅時候要注意兩隻色咧就係分開咗畫。分開咗畫之後咧，用清水咧就將佢哋咧係化埋一齊。咁就變咗咧，佢係有一個
漸變咁樣轉咗做第二隻色啦。咁又係搽水之後咧，咁我咧就會落呢隻色嚇，即係呢一隻啦。咁你睇到啦，其實佢係爭好遠嘅畫出嚟，同埋喺嗰個調色碟嗰度睇，即係嗰個顏料嗰度睇。咁啊呢度深好多，但係畫出嚟其實唔係咁深嘅啫。咁好啦，咁我又係一樣啦，搽水。咁為咗俾你哋容易睇啲咧，咁我咧又係啦，搽粉紅色。但係其實咧，你哋可以咧係搽清水嘅。咁好啦，搽完水之後咧，佢仲濕嘅喎，一定要。咁你咧就可以咧點啲顏料喺個邊嗰度，咁佢咧就會走入去啊。你如果想去走得快啲咧，你搽水咧就搽得越多咧，佢咧就會即係譬如我搽多啲水啦，咁佢咧走入去嗰個情況咧就會快啲。咁你掂到佢咧，咁我下面因為想做少少藍色，所以咧我就唔搽到底啦。你見到呢度咧，佢就會流入去啦。其實中間嘅睇先，第二個呢個。咁佢就會有少少紫色嘅效果啦，碰到呢個紅色。咁同樣道理啦，如果你係覺得個邊仲可以深啲咧，咁你就攞高，即係因為呢個咧，我哋原本就係用呢個噶嘛。咁我哋咧就用呢一個再做深色啲嘅邊啦。咁又係啦，攞個筆啦。咁咧，你中意咧，亦都可以咧，係拉啲花瓣上面咧有啲線㗎嘛。呢個步驟咧，你可以選擇做嘅，唔一定要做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咧做咗咧，咁佢個紋咧，嗰個花瓣嘅紋咧就出到嚟啦。嗱，咁你見到啦，其實主要咧做咗嗰啲大塊嗰啲咧，其餘後面側邊嗰啲咧，你只係油翻嗰個顏色咧，咁就 OK 嘅啦。嚇，咁我呢個咧，我就唔想畫呢隻色啦，我就畫翻呢隻色，咁啊重複做一次，咁又係啦，搽水嚇，咁我又係搽個有顏色嘅水，咁你咪睇得清楚啲咯。鬱金香嗰啲田去睇咧，咁你影咗啲相，你咪用翻你自己影咗啲相嘅花嘅顏色去做咯。咁如果咧你係想譬如下面今次如果你唔想用藍色嘅，咁你就可以用橙黃色啦，因為你紅色同埋呢個黃色咧都 OK 噶嘛，可以。咁咧你就可以咧加落去啦。好啦，譬如果我仲想呢度深色啲，咁我咪再攞高一級，即係嗰個深紅色，咁咪再加啲顏色落去，咁佢咪個邊又再深色啲咯。咁同埋咧，佢就會流動入去嘅，因為你之前嗰個已經有個顏色同埋有個水喺度噶啦嘛。呢個有個窿啊，補翻佢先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又係啦，攞支細筆。咁咧就係拉翻啲線落去啦，然後接住落嚟咧，咁佢後面又有啦。後面咧你就唔需要做得咁仔細啦。點解咧？你要搶咗主角噶嘛。我就想咧呢幾個主角啊，主要係咁，所以我就唔會話咧後面嗰啲花咧會做得好仔細咯。咁咧呢個咧乾咗啦，應該咁我就可以畫去旁邊啦。咁旁邊嗰個咧，我用翻同一隻紅色畫咗落去，咁然後咧我就濕一濕水，將佢咧
係化開。咁小嘅範圍咧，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啦。咁啊比較方便啲啦。咁上面咧就淡色啲啦。今次我想咁，然後咧咁佢就有個層次感啦。即係呢個一個反，呢個一個反。咁同埋畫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有唔同嘅組合㗎。譬如我而家呢個有個紅色，咁我想加少少橙色係可以嘅喎。咁你就可以咧轉啊！你見到個紅色咧就化咗個橙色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又可以咧用清水咧就將佢咧再化開去。咁啊同樣道理啦。咁我就可以用翻咧頭先嗰個橙色啦。嚇，即係可以咧係有啲混唔同嘅顏色落去。甚至乎咧，我哋咧可以咧係加黃色都可以嘅。譬如我落到底咧，我可以加，但係咧因為呢個我已經加藍色嘅，所以咧最好咧，如果我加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加翻咧呢一隻藍色咧就會比較好啲。咁我咧就喺呢度咧加翻我頭先用呢一隻嘅藍色啦。咁後面個花咧我就做淡色啲啦，咁我咧就，咦可以用紫色喎，咁我咧就用呢個紫色嚇，咁啊等佢咧分到出嚟啦。咁當然個圖咧，你見到個圖個顏色咧，同我而家畫嘅顏色咧係唔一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自己覺得可以改咗佢啊嘛。嗱，側邊呢啲咧就係只係填翻個顏色落去。咁呢一個咧都係後面嘅花嚟嘅。咁後面嘅花咧，你就可以畫嗰個叫做唔需要畫好多嘅細節啦。咁我就直接咧就係塗一個顏色，但係個顏色咧可能就係有呢個紅啊、橙啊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又可以有啲粉紅啊嚇。做少紫色，但係可以咧做淡色啲嚇。咁呢個咧我又係用嗰個紅色嚇畫個邊，咁然後咧我就用呢個橙色嚇化落去。咁下面個底咧有少黃色，咁我就跟翻去啦，有少少黃色。咁然後再用清水咧，將佢咧化開去。咁呢個咧我有個橙色喺度嘅，咁我又加個橙色嚇。咁跟住咧我就將佢咧係化開去啦。咁呢個咧我就喺個頂嗰度嚇深少少，跟住咧就係呢度可以加少少紅色啦。
咁花嘅部分咧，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咁我首先畫咗嗰啲框先啦吓，咁呢啲咧畫落嚟，係啦。然後個頂嗰度咧，你就要加深色啲，咁你就用一個深色嘅綠色咧，就加落去。然後咧就再將嗰個深嘅綠色咧加落去。咁你咧個顏色咧，你未必係用呢一隻，或者你係個顏色嘅數量唔一樣。咁你可以揀你自己中意嗰個綠色去做落去嘅。咁如果咧呢個綠色咧點落去都唔夠深嘅咧，你就可能要用另外一隻綠色或者係藍色啦。咁佢咧就會深啲，因為始終咧佢呢度會有個陰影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另外咧嗰個葉同埋嗰啲冧咧，咁就要用一個，我就會直接用呢一個深少少嘅綠色啦。咁咧就譬如佢呢啲咧，咁跟住咧我就用清水化開去。佢呢個咧，我可以個底嗰度咧嚇，我搽呢隻，加少少呢隻，咁佢咪深色啲咯。咁然後咧就係用清水化開去。呢度咧就要少時間去做嘅。咁呢度咧，你覺得唔 match 咧，你又可以加呢啲顏色落去嚇，等佢咧去夾翻呢啲顏色。有個變化，一筆深色喺左手邊，咁然後咧就化水將佢化開咁就得㗎啦。咁只要咧佢濕嘅時候咧，大家唔好掂到大家咧，咁佢就唔會話化到隔離嗰個啦。咁我哋整完咧之後咧，我哋就整個背景啦。咁你見到都差唔多咧，都係用呢兩支筆咧可以畫晒所有嘢噶啦。呢個好簡單啊！呢個只係重複又重複咁樣做啊！你做得多咧，即係你一個花，你覺得好似得一個，但係你咧只要咧係做一紮咧，咁佢就好好睇啊！咁呢啲咧旁邊呢啲咧可以唔使做得咁清楚啦，因為佢咧。咁葉咧都係啦，你見到佢有啲地方咧有啲葉嘅，咁我咧都係用翻
原本佢呢度用嗰啲顏色咧，就係去加翻呢啲葉落去咯。個底就深色少少嚇，去到上邊咧就可以咧係淺色啦。所以咧就用水化開去，將啲顏色拖上去，咁佢就會自然淺色啦。咁如果你覺得上面咦有啲地方可能都要深色啲喎，咁你咪喺度點翻少少顏色落去嚇，然後咧就再用一支乾淨嘅筆拖翻少顏色落嚟。咁佢咧就會係上面同下面就深少少，然後中間咧又會淺啦。咁呢個我可以兩邊即係加深色嚇，然後咧中間就用清水嚇將佢咧係化開佢，再用支幼筆咧係嚇畫啲紋。咁首先咧我就要即係搽水先。咁搽水就要避開個花啦嚇。咁你唔使咁貼個花嘅，因為咧我一做背景做到咁上下咧，我就會係貼住個花畫噶啦嚇。咁你見到咧，咁你點落去有水啊嘛，咁佢咪會化開咯。咁你中意點又得，你中意搽又得，因為佢已經有水啊，佢會化開。咁好啦，咁啊呢度咧又係啦，搽下清水。如果你支筆有少少藍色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咧佢嗰個嗱點啲顏色落去又得嚇。你點嘅時候咧，佢又會有啲唔同嘅效果出現。咁我有啲啊點，有啲就畫啦嚇。咁啊等你哋咧可以睇到唔同嘅效果係點樣啦。你搽下水咧好得意嘅，佢有。你係估唔到佢係點嘅，但係咧佢又出嚟幾得意嘅嗰啲嘅圖案啊！啊，你可以繼續加水都得嘅喎。咁然後咧呢度又係啦，加啲水落去。咁然後咧又係可以係點啦，可以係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你做嘅時候咧就可以隨住你自己嘅喜好啦。你覺得邊啲地方你覺得好睇嘅，係咩效果嘅，你咪用咩地方去做。好啦，而家圍住個花有白邊啊嘛，唔好睇啊。咁啊，所以咧有啲地方咧，我哋要咧係用支筆咧，將啲水咧帶翻去近啲個花嗰度啦嚇，等佢自然啲。如果你個水分夠咧，佢你有好多時間做嘅。嗱咁咧上邊咧大概就係咁樣啦嚇。如果你覺得呢啲地方仲可以嘅，你咪再搽水嚇，再點咯，或者再塗落去咯。因為佢有水咧，佢會自己化開嘅。咁用翻同一個顏色，等佢咧有個對應啦嚇。好啦，我哋咧做咗呢邊先，咁啊搽水，葉嘅部分照做。咁我兩隻色一齊攞啦。
咁佢就會有少少溶埋一齊，但係亦都有啲咧係冇茶水嘅地方咧，咁佢咪變咗有啲清楚，有啲咧就係會化埋一齊，有個朦朦朧朧咁嘅效果咯。可以落少少紫色。嗱，呢度咧又係啦，茶水，跟住落綠色，跟住藍色，因為茶呢度乾咗咪搽翻啲水啊。好啦，咁呢邊都係咁樣做，咁你睇到一半嘅效果啦，而家。咁我呢個咧就一次過做啦，茶水。咁如果你個筆粗啲咧，就更加好。咁啊，綠色畫咗嗰啲葉啊、框啊嗰啲咁樣先。落下紫色，咁一陣咧就再將佢咧係撥好啲，咁變咗佢咧睇到嗰個葉之餘咧，佢就又有少少同個背景咧係化埋一齊，咁就冇咁清楚，變咗自然啲。咁如果你時間多啲、充沛啲，或者係可以慢慢做咧，就更加好啦。因為咧，我而家咧都有啲急啊。咁呢度就唔需要啦，純粹就可以咧係搽嗰個顏色啦。咁跟住係啦，推開佢啦，化開佢。
咁咧你就可以咧揈呢啲嘅點落去啦，紫色啦，好似而家好似煮餸咁樣嚇，撒啲鹽啊、胡椒粉啊咁啊，可以有啲啲紅色啦。咁所以一支筆都可以做到好多嘢。今次示範做到呢度，希望咧大家可以試一試，咁啊可以將作品咧 post 去 Facebook 嗰度啦。拜拜。